最近咧，我又喺網上面見到一幅相啦，嗱就係呢張啦，呢張咧佢話係補習社門口嘅喎，哇啲英文咁樣嘅 Do not entry 啊，我相信咧唔使解釋咧，各位同學都知咧呢個咧係小學雞程度嘅英文啊嚇，肯定咧 entry 係一個名詞啦，咁所以咧應該係寫成乜嘢啊？No entry 或者 Do not enter 啦。呢個問題咧其實好小學雞喎，但係點解我會攞上嚟講咧？係因為咧。原來咧，我發現咧有好多同學咧背 vocab 嘅時候咧，就係背個意思，但係咧就唔記得背嗰個 part of speech 啊。點咁會發生乜嘢事啊？如果你冇背 part of speech 咧，就好似呢間補習社嘅老細咁樣掛咗張咁嘅牌出嚟啦，名詞同埋動詞搞唔清楚。大家都知道 enter 同 entry 其實都係同一個意思啊嘛，但係當你動詞同名詞搞唔清楚，就會產生呢啲咁嘅問題啊。明唔明？明嘅話，快啲 share 俾你身邊好中意背 vocab 嘅同學啦。我係邊個？我係 ET1 你嘅 English teacher。